能咧家長都會有個疑問，究竟小朋友入咗氧氣箱裡面咧，佢哋係聞緊幾多% 嘅氧氣嘅咧？咁一個咁溫和嘅吸氧嘅一個工具，究竟係個操作係點樣？去到28% 左右，咁即係其實聞幾多叫做 OK 啦。咁我哋一般嘅空氣咧就係21% 啊嘛。咁如果一啲肺部唔舒服嘅小朋友，佢哋有缺氧嘅話，而佢唔係情況好嚴重嘅，即係有少少喘啦、少少大力啦，我哋通常都會用氧氣箱，大概咧都要用緊30%或者去到40% 左右嘅一個氧氣濃度俾佢聞嘅，即係差唔多大概普通空氣嘅1倍左右啦。咁模擬翻咧，小朋友入到我哋嘅氧氣箱裏面咧，大概用分零鐘就已經聞到30% 以上嘅氧氣㗎啦。我哋會用3度啦，亦都係一個氧氣箱咧，一個我哋通常都會同家長講，大概都係用呢個度數。咁係放一啲比較穩定小朋友嘅一個工具嚟嘅。咁時間大概2分鐘多啲啦，去到大概36-37% 左右嘅氧氣濃度啦。我聞到50% 或者60% 嘅以下，即係少過呢一個 percentage， 咁就為之安全。如果高過呢個 percentage 咧，我哋通常都要喺醫護人員嘅一個指導啊，或者監察之下啦，或者我哋喺家用嘅話咧，就係急救嘅情況之下啦，我哋先會用到高過60% 嘅一個水平嘅。大碼嘅氧氣箱嚟嘅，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有陣時小朋友冇咁大隻嘅，用中碼嘅話咧，其實嗰個速度啦係會更加快嘅。咁我哋今日測試咧就係用一個飛利浦嘅 Everflow 5升嘅氧氣機，咁用緊3度嘅啫，即係每分鐘3公升嘅氧氣輸出，去做一個小測試，大概唔夠4分鐘啦，就做到40幾% 嘅啦。